嗱，大家睇下整架老車，除咗外觀之外，有幾多嘢需要拆出嚟整嘅？咁啊，第一睇下呢個水箱，咁啊已經係爛晒啦。咁咧呢個又攞個模具要重新去訂咗個新嘅。咁呢啲喺國內咧係比較簡單嘅嚇。其他嘅嘢包括線束啦、咪錶線啦，咁咧大家睇到都爛晒啦，係咪先？咁油管咧我哋都拆晒出嚟咧。咁呢啲打藍磨啦，咁我哋要重新幫佢清洗翻，乾乾淨淨啦。咁啊好多嘢咧，有啲係需要訂件嘅，有啲我哋就通過人工去幫佢做翻新整備啦。咁所以咧，一架老車，如果你淨係噴咗表面嘅漆，咁你行咗出去嘅時候咧，唔係就水溫高啦，唔係就死火啦，係咪？唔係就嗰度突然間就爛咗啦咁樣。所以如果係用心去整架車，係需要拆晒出嚟，該換嘅嘢要換，該翻新嘅嘢要翻新，咁樣先至完美啊！想了解更多情懷老車嘅翻新方案，請關注關大叔啊！加個紅心獎勵下嚟。